你好，咁我係銀拿體育會阿靜啦。咁我而家就做個半場訪問，因為今日咧就係我哋銀拿第一屆聯賽嘅盾賽決賽啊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有阿 Polo 對 Vampire 啊。咁頭先阿 Polo 都有訪問咗阿 Ben 啦。咁 Vampire 我訪問翻我 Vampire 嘅高比，11號嘅高比啊。咁頭先咧見到而家打咗2節啦，係29-29。你哋本身上半場嘅部署或者你對阿 Polo 你有咩策略咁樣㗎？我部署啊，睇佢出咩人嘅時候，我要新應揾啲咩人。咁你會唔會針對譬如你對面阿 Polo 嘅25號啊，或者對面嘅22號可能得分，同埋你哋有咩就係需要針對佢哋咧？我哋知佢哋對啲準咧，或者佢嘅打法如果係25號嗰啲啊，新仔係我哋都會對出，即係防守上啊，即係想翻開啲啊！咁我哋其實都熟悉對方啲之類牽扯啊呢啲，係防守上嘅，我知都有做咗功夫啊，係啊，所以我見你哋籃板啊都攞得好穩啊，防守都好到位喎，咁但係咧見到個而家呢個比數就係29-29啦。咁當然啦，上半場我諗你哋唔滿意呢個比數，因為邊一隊都想贏啊。咁你哋下半場有咩部署去令到你哋覺得會我哋要改變個部署，或者再針對佢，令到你哋可以贏咧？打穩啲，因為好多分好快，前啲分好快，打得最差係分快。係因為對方都多緊逼啊。咁如果要打穩啲，你哋有冇咩實質嘅部署去應對啊？